今集咧要講 intonation 係咩嚟嘅咧？就係讀英文嘅時候，如果遇上一啲多過一個音節嘅字，即係話兩個音節或以上嘅字咧，佢每一個音節嗰個高低音同埋嘅聲量都唔同嘅。stress 嗰啲音節咧係會高音啲同埋大聲啲嘅。咁你哋查字典嘅時候咧，應該會留意到啲多音節嘅字咧，有呢啲一動仔，呢啲少少嘅一動，呢啲咧就係愛嚟表明邊一個音節需要係大聲啲同埋高音啲，即係 stress 嘅音節。咁佢會 mark 喺咧你需要高音啲同埋大聲啲嗰個音節前邊嘅上方。呢個咁樣嘅符號咧就係primary stress 嘅符號，即係話喺呢個字裏邊呢個音節要讀最大聲同埋最高音。咁啊，俾個例子大家，呢個字呢個音一開始已經係最高音最大聲噶啦，就係 greenhouse 唔係 greenhouse， 因為佢嗰個 stress 咧係放咗喺最前邊嗰個音節 greenhouse。好啦。如果有一啲字再多啲音節，好似呢一個咁咧，佢有時咧可能會有兩個 stress 嘅，一個係 primary stress， 一個係 secondary stress。咁 primary 嗰個咧係最高音最大聲嘅 ，secondary 嗰個咧都係高音都係大聲，但係冇 primary 嗰個咁高音咁大聲。好似例如呢個字咁樣啦，一開始。secondary stress 咧個符號 mark 咗喺呢度，佢係咁樣嘅，佢係喺個你需要大聲少少同埋高音少少嗰個音節嘅前邊嘅下邊 mark 咗一個洞一洞仔，呢個就係 secondary stress 嗰個符號啦。所以呢個字咧一開始就已經要稍為大聲同埋高音噶啦，跟住去到呢度再大聲啲，再高音啲，因為呢度有個 primary stress 嘅符號，即係呢個音節呢個音節咧要高音同埋大聲嘅。好啦，中間呢一個咧，你唔使特登唔使特登跌翻落嚟噶啦，因為咁樣會好唔自然嘅。所以呢個字係點讀咧？就係 intonation， 一開始已經高音大聲，跟住去到呢度嘅時候再高音啲，再大聲啲，中間呢個位唔需要跌落去，吊住咁樣講，咁就 OK 噶啦。intonation